我覺得我而家拍片咧，我係唔會再我唔記得咗開片頭，差啲冇咗新素材。我到咗飛碟超輪、長翼機神、加龍天魔咩？好怪，個名好怪。冇人畫梅嘅，我哋兩個畫梅咯。反正佢哋兩個可以互補嘅。你畫我畫梅之手好恐怖啊！哇！喂，我有欣，你有新片睇啦，仲係勁好笑嘅片啊！我畫梅個樣好好笑啊！你過嚟望下我。我唔睇啊，好恐怖啊！追緊我啊！哇，好好笑啊你！仲有啊！你就喐先啦。你go！佢而家將你先畫梅啊！喵喵，但係可唔可以先照一下我啊？等陣你過嚟先啦，我就嚟畫完呢座梅啦。我等陣啦，你咁急做咩啫？我係想去照。不急，喝點。我哋想嚟治療啊，不如好嘛？下邊好恐怖啊！哎呀，你那麼兇幹嘛？我你喝西瓜湯吧你。我哋兩個畫梅咯。我要救下人先。我救人啊！你去畫梅啊！你畫梅快過我最慢噶。哎呀，我知道啦。你去第二度畫梅啊！呢個戰場嚟噶。係冇得比啊！知唔知？好啦，講到我自己都想笑。你知唔知啊？藝術我而家拍緊片噶，你把聲會將我放喺 YouTube 度。好啦，我要你刪咗呢個片。咁好笑嘅素材啊！我要刪咗佢。算啦，我都係唔講嘢啦。你冇啦。你好。收聲。你好。算啦，得收聲。你都係收聲。你好。你少句聲啦。點解嘅？你先我話唔俾聲啊！我做咩啊？有啲西瓜湯啦你。我咪西瓜老爺爺，我唔係。西瓜老爺爺。我係西瓜老伯伯。我係唔係喎？咁好啦，你好西瓜老伯伯。你好西瓜老婆婆。算啦，我去查下得唔得？你去話嗰個車身嘅隔離嗰邊嗰個梅啊？我畫梅去到74啦 ，OK，我哋有機會，唔緊要，我哋仲有一位隊友嘛，係咪？你唔使去救佢，我救，你唔使救。你快過嚟啦，定仲對救？
咩啊？都一掛先咯，都唔急咩啫？我哋爭取話梅時間，你去話梅啦，我都叫你去話梅，你唔聽，好抵啊！哇，咁樣1換1好抵啊！拜拜。笑死我啦！你去話隔離嗰個課終點站嗰個梅啊！你個壞你去話終點站嗰個梅啊！哦，你去話車身嗰個梅。算啦，我去講，你去話梅，你去話梅，我救人，你去話梅，嗰邊我畫咗啦。哎呀，我知道啦，你唔好再念經啦。唔練經你唔知你畫梅未啊？救人都冇人救啊！你死啊死啊一個！我不行啊，你是西瓜老奶奶想干什麼？西瓜老西瓜老婆婆是多謝你去畫梅啊！你有冇聽我講嘢㗎？你都畫完啦，我畫你畫佢啲。我哇哦，好累累啊！我是真的不行。你係咪應該救咗我先啦？佢有冇救啊？佢好似冇救咯喎。冇救啦！哇哦，好累啊！我差0.00一下。我哋不如補平局。可憐的我第3集，今日咗2集。你不會救人就不救下。我救我佢係咪話緊我？佢係咪話緊我？但係我你再說誰？我嚟啦！西瓜，對唔住，西瓜爺爺對唔住，佢唔愛我哋啊！我可唔可以當船啊？我不知道，我都唔知道，邊個知道？我哋不如唔好教佢啦。OK，好衰啊！我哋不如教佢咯。現在都夠3個人先可以贏。你去話梅啊！你去話梅啊！我救佢。我有。快啲啊你！好啊！紅車。快啲救佢落嚟啊！你快啲啊！快啲啊！我知㗎啦。我唔開船嘅話，邊個都會死啊！快啲啊！睇嚟我就好努力㗎啦。我而家好努力咁樣吸引緊佢視線㗎啦。我好美味㗎啦。你有冇人入去天橋啊？你冇人入去天橋。你做過嗎？你有冇人去天橋啊？我知點解啦。但其實佢就係我喺呢個角度，我係睇到你哋啊。其實我都睇到你哋嘅。唔好過嚟啊！
仲可以快啲時間。好彩冇咁係咁嘅。哎呀，魔術師走開啊！愛船失敗唔緊要，我仲有讀下。你去揾出邊嗰座門，靠你啦！全村人就靠你哋啦，靠你同佢啊！如果唔係我就會好，佢嚟揾你哋啦，小 OK，我同你話門。唔使摸，唔使摸，最好唔好摸添啊！我哋唔可以再浪費時間。OK，我去火車。你開室內門，你去室內，你開室內門，我開火車。室內有追捕啊！咁你叫佢去室外，你最好引佢過去。救命啊！佢盯上我啊！快啲上去火車，快啲上嚟啊！仲差一架就等你哋啦。等一陣啦，快啲啦，嚟緊啦！我喺度衝緊刺啊！嚟緊啦！我喺度用緊最快速度。唔好開，仲有一個人。喂！快啲啊！我要推佢落去啊！驚險獲勝係做咩啊？好，架船追緊到你啊！我話多謝你救我入去喎。好啦，今集就拍住咁多先，食飯轉啦咁多位，拜拜。